Squishy 啦，咁就今日 video 就請咗位唔係嘉賓啦，就係男男啦，咁就介紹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係男男。係啦，咁嘢就開始啦。咁首先咧就會生4隻 strawberry 嘅。黐線呢邊，佢癲咗。首先係 sell 翻兩隻唔係 Ivan 嘅啦，咁就超 soft 超 Squishy 啦，咁就 sell 翻做115蚊啦。咁就咩都齊，有踢有波圈啦，咁就我擺咗第二個箱度啦，咁就 WhatsApp show 啦，同埋有愛中係勁啦，115啦。咁買兩隻就120啦。然之後呢兩隻。呢隻咧好 squishy 嘅，咁就有3條 defect 啦，1條啦、2條啦，同埋1條、2條、3條，咁超級之 squishy 啦，140，140啦，係啦。呢隻好全部都好香 strawberry 味啦，呢啲都有嘅，咁就 no crest no defect 啦，呢隻好 soft squishy 150啦，呢個就150嘅，咁就全部有愛中氣勁，我擺咗第二度啦，咁就 WhatsApp show 啦，如果你想睇嘅話，然之後咧就會 sell 翻呢一隻嘅。9號嘅 Hello Kitty Apple 啦，咁好 soft squishy 嘅，咁就咩都齊啦，咁就 sell 翻做95蚊啦。咁蘋果係 rare 過呢兩隻嘅，然之後就呢一隻啦，咁就好 soft squishy 嘅，咁就咩都齊啦，咁就爭做45蚊，買翻嚟58嘅。然之後咧就 sell 翻啲咩咧？就好似今日 video sell 嘅 squishy 就去到咁多，唔係 sorry 講錯，然之後呢隻95啦，咁全部有愛中氣嘅。全部係新出嗰隻嚟嘅95啦，買隻成 set 就平10蚊啦，係95啦一隻啦。咁今日 video 很多